我靓唔靓？朝早太阳出嚟，热醒咗虫仔。虫仔醒咗之后，望住镜入面嘅自己，青哔哔，黄色一点点，就觉得自己唔靓。我一啲都唔靓，冇动物会鍾意我。虫仔唔开心，於是去问其他动物佢靓唔靓。虫仔见到狗哥哥，狗哥哥，我靓唔靓啊？狗哥哥好高好大只，好多动物都鍾意佢，佢都好鍾意其他动物。靓啊！我觉得隻隻动物都好靓。虫仔听到狗哥哥咁讲，有少少开心，然后走咗。虫仔见到猫姐姐，猫姐姐，我靓唔靓啊？猫姐姐冇答虫仔，佢系听唔到虫仔，定系唔睬虫仔呢？虫仔望住猫姐姐，佢啲毛白雪雪，虫仔觉得好靓。等咗一阵，猫姐姐答：我最靓。然后猫姐姐就走咗。虫仔又见到牛伯伯，牛伯伯，我靓唔靓啊？牛伯伯笑住讲：傻仔，如果你觉得自己靓，咁你就靓噶啦。虫仔唔明牛伯伯讲紧咩。咁我靓唔靓啊？靓。虫仔好开心，然后返咗屋企。爸爸妈妈，我靓唔靓啊？靓，你大个咗之后一定好靓。原来虫仔嘅爸爸妈妈系蝴蝶啊！